主席，近年嚟呢，我哋嘅國家呢係參加好多或者舉辦好多盛事，奧運啦、世博啦、亞運啦，目的呢都係想證明俾全世界睇呢，我哋中國係和平崛起，係一個人哋值得尊敬嘅大國。所以呢就中國認可獲發諾貝爾和平獎嘅時候呢，我哋國交部呢就要譴責點解呢個獎會俾一個國家嘅罪犯，話係呢個諾貝爾嘅和平獎，呢個係令人感嘆嘅地方。詹培忠嘅時候，佢爭取民主梗係要付出代價㗎啦。每個人有每個人嘅選擇，要尊重每個人嘅選擇。不過我想話翻俾詹培忠聽，爭取民主唔係一啲為自己利益做嘅一啲私事，係一啲公益嘅事，係全世界嘅人都應該一齊認同嘅。咁你話唔係喎，咗佢罪喎，咁我覺得好需要作為讀書人，我好中意啊！我以前成日中意話讀書人。作為讀書人，我哋要去研究一下，究竟劉曉波咗咩罪呢？佢起草咗08憲章，主席睇過08憲章，佢個內容呢同我哋嘅基本法係差唔多，所以我都簽咗。喺呢個講呢，我劉曉書嘅全文，我亦都呼籲冇睇嘅同事或者香港市民去睇下，究竟劉曉波犯咗乜嘢罪？其實呢決書得睇，因為佢非常之詳盡。判決書呢係好簡單，求其就係有啲人話莫須有，咁咪好求其好短，唔係好詳細嘅。佢專項呢係列晒出嚟。2008年9月至12月期間，被告人劉曉波同埋其他人起草炮製呢個08憲章，提出取消一黨壟斷執政特權，喺民主憲章嘅架構下建立中華聯邦共和國等多項嘅主張，試圖煽動顛覆現政權。然後劉曉波呢徵集咗300餘人嘅簽名後呢，將呢個08憲章同埋簽名用電子郵件發俾境外網站，喺民主中國獨立中文筆會等境外網站上公告發表。喺嗰個判決書裏邊呢，有好詳盡嘅所言呢，對嗰個證啦，就好。劉曉波做乜嘢事呢？通常你話我控告某人或者證明某人顛覆國家，尤其是喂唔係小國喎，你講民國即係去送到人去月球嘅，即係唔係講少嘅國家。咁你點樣顛覆呢個咁強大嘅國家呢？咁佢2、3、4、5、6、7一路寫到呢幾頁紙㗎。全部咧就列出咩呢？係佢幾時幾日喺邊個網址嘅發出嘅文章，一共咧係19項。除咗發表文章同埋起草呢個08憲章咧，就冇其他嘅證據。咁劉曉波嘅答辯就係咩呢？佢就話：我行使緊我作為中國公民憲法容許我嘅自由言論。咁於是判決書嘅判決就話點解佢犯咗罪呢？咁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大家讀。佢話本院認為，曉波我民主專政的政權和會主義聯盟第
點，並在互聯網上發布文章，誹謗並煽動他人推政權及主義者，其行為正存在，並犯罪犯長主觀為按連接影響惡劣重大的犯罪分子，依法應予從嚴懲處。換句説話講呢，佢嗰啲文章呢，因為多人睇，所以就超越咗呢個言論範圍啦。明劉曉波用互聯網的傳播特點，以在互聯網上發表誹謗性文章的實施煽動顛覆權和社會制度的行為。劉曉波的行為顯已超出言論自由的成犯罪。所以主席，呢個係顯係以言入罪，而且呢，亦都係因為佢影響力大，亦都因為佢講嘅嘢係大家都認同，所以先至會有呢個結果。所以主席，有時呢，沉默都可以係一個共犯。呢個係點解有需要發言，有需要投票支持今日嘅動議同埋修訂嘅動議。多謝主席。主席，10月8號，民主黨嘅成